時鐘。你成日令我覺得好好奇，你咁樣乜都唔做，坐喺度發吽哣，究竟喺度諗緊啲乜嘢呢？其實呢，係因為有太多大大小小嘅事一定要做啊！我諗緊到底做邊樣先好呢？喺諗嘅過程，時間就瞬間咁過咗去啦，最後真係冇一樣做得到啊！哎呀，你咁樣用啲時間太過浪費啦，真係冇你收啊！你攞咩法寶俾我啊？時間表時鐘，係時間表時鐘。一於將大雄你想做嘅事寫成時間表，幾點鐘至幾點鐘要做啲乜，總之跟住時間表嚟做。將計劃寫喺呢張卡紙度，然後放入呢度，咁之後佢就會代替我去做任何事啊！係你自己做啊！時鐘嘅作用只係令你遵守時間去做嘢咋，只係咁樣咋？咁無謂！我咁做就係希望你可以糾正下自己嘅懶散態度啊！知道啦，係咁啊！首先應該寫咩好咧？嗰件事呢件事，我點樣寫好咧？做功課先，2:30至6:30要做功課啊！唔係啊嘛，有咩可能啊？做30分鐘啦，3點鐘開始食茶點，順便去埋廁所啦。3點30分就開始睇電視，4點鐘開始瞓晏覺，4點20分開始練習花繩，4點30分約咗去打棒球。係喎，靜香講嘅話今日會整曲奇餅最好食噶。打完棒球就去嗰度，咁6點鐘去靜香屋企，然後要去搵胖虎還翻啲漫畫俾我。6點半鐘要翻嚟食晚飯，寫好咗就快啲放入去啦。哎呀，奇怪啦，入唔到噶。喂，俾我啦，咁樣打直放入去噶。睇下，佢開始喐啦。即刻2:30係做功課嘅時間。時間到，快啲快啲！唔係我啊，係大雄做功課啊！遲咗15秒，快啲！今次弊啦，佢會令張卡紙放入去嘅人遵守時間啊！原來係咁啊，好彩啫！大雄，哆啦 A 夢，食茶點啦！我唔客氣啦。係豆沙包茶點嘅時間未到，有冇咁嚴格啊？仲差9分鐘做功課，時間表要遵守。點解係我受罪喎？對唔住啊，哆啦 A 夢，因為好好味，所以食埋你嗰個啦。你好過分啊，大雄！功課，功課，唔好嘥時間，我出去先啦。大雄啊，功課唔准偷懶。3點鐘食茶點嘅時間已經乜都冇啦，時間表你要遵守，就算冇都要食。啱，我真係好傻啊！3:20去廁所嘅時間。係，就算唔想去，都要遵守時間表啊嘛！明明喺呢度都冇嘢做，但係都要呆咗咁企喺度，真係好慘，簡直係精神虐待啊！多謝你啊！陣味聞落好香啊！係啦，哆啦 A 夢咧？因為佢嘅時間表每分鐘都排滿晒，所以而家好忙啊！哎呀，部電視係咪壞咗啊？完全冇關係。跟住落嚟嘅嘉賓係伊藤翼。伊藤翼跟住係瞓晏覺嘅時間。伊藤翼，根本冇可能瞓得着啊！起身，跟住係花醒嘅時間。
我冇手指揾唔到花繩啊！踢得！跟住係棒球嘅時間，好嘢！咁就可以出去舒展下筋骨啦。落雨喎，快啲開，快啲開！你都見到落雨噶啦。停！大都要好音嘛，知啦知啦。快啲開，快啲開！根本就冇人會嚟。停！就算一個人都要照做。哎呀！喲，哆啦 A 夢喺度做咩嘅？今日嘅棒球取消咗喎。原來哆啦 A 夢咁中意打棒球嘅咩？踢打！哎呀！落雨都照打啊！不死三振啊！你肯翻嚟，再同一陣跟唔上時間表。夠啦，比賽完結啦！乜啫？點知喎？逃走去邊度好咧？翻屋企嘅話，一定會俾佢捉到噶喎。踢卡，唔會俾你走甩，一定揾到你。時間表一定要遵守。救下我啊！哆啦 A 夢，咩事啊？你成身濕晒嘅，你揾大雄啊？佢頭先走咗啦。我俾時間追緊啊！踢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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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其實係啱啱好似有鐘聲啊，係咪嗰個鐘啊？6點鐘，夠鐘，夠鐘，係接受曲奇嘅時間。嗰個麻煩嘅鐘點都冇可能估到我會翻嚟呢度啩？踢卡，唔通係？哇！開佢啦！你走唔甩，無論你喺邊都係浪費時間。冇事啦。浪費時間究竟要點做先走得甩啊？我知啦，去大雄寫嘅時間表上面冇嘅地方匿埋就得啦。踢踏，浪費時間，邊呢邊喺呢邊。哆啦 A 夢，我唔知佢喺邊喎。講大話，你自針會揾到佢喺邊？我就話咗唔知道啦。呢邊，呢邊。喂，等陣啦！無論你哋喺邊都冇用，冇用，冇用，冇用！踢打，踢打，踢打，踢打！踢打！跟唔上時間表啦！我受夠啦！呢本漫畫好精彩啊！爛溶溶嘅。救我啊！哆啦 A 夢，發生咩事啊？個鐘啊！踢打，踢打！你係邊個啊？係咪想喐手啊？去攞翻隻俾人嘅漫畫嘅時間，遲咗20秒。漫畫啊嘛，頭先已經攞翻啦，俾你啊。你睇，你睇，踢，工作安排完成。搞乜嘢啊？就快到食晚飯嘅時間。我知啦，我知道啦。
我即刻翻去食晚飯咯。就算而家翻去都趕唔切啦，要即刻開始食先得。啊！衰仔，食飯啦！哦，6點30分，晚飯嘅時間，開始食飯啦！快啲，快啲！要遵守時間表，遲咗15秒啦！走！時間表示鐘，我係絕對唔